琴日廉署咧就拉咗一啲銀行嘅按揭職員喎，究竟係發生咩事呢？關鍵咧主要發生喺一啲叫 mortgage sales 嘅銷售人員身上啊，因為咧銀行一般嚟講咧就經呢啲 mortgage sales 咧就會有一啲叫自動申請嘅貸款申請啦，或者一啲叫經 agent 嘅貸款申請嘅。咁最後如果係申請成功嘅話咧，行內叫做 drawdown 啦。咁如果係自己申請嘅咧，銀行係唔需要俾翻啲佣金嘅。咁但係如果經一啲 agent 嘅 referral 咧，咁銀行咧就需要俾翻啲佣金嘅。問題咧就發生係咧，而家呢一啲 mortgage sales 咧就將一啲自己客人申請嘅單咧就變成咗一啲係經 agent 嘅單，咁所以銀行咧就要咧每一張單咧都要俾一啲咧係 agent 金咧就俾翻 agent 咁，從而咧佢哋真係可以做到一個咧係一個叫做咧係貪污行賄啦。希望呢個解釋可以幫到大家。